大家好啊！我叫阿 Ken 啊。今日見到我一套藍色嘅西裝，就知道我今日帶你去睇啲咩呢？就係一個藍天碧海景色嘅單位啊！喺邊度呢？油塘嘅蔚藍東岸啊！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去望一望啦！我哋而家睇呢個咧就係1329尺嘅4房雙套連工人套房嘅間隔啦。咁佢有自己嘅私人電梯大堂嘅，咁出邊可以擺一個鞋櫃又都得嘅。咁嚟到呢度咧就零玄關位嘅，冇玄關位，咁啊感覺咧就好方正實用，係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咁啊發電箱咧擺咗張6人台，咁其實咧佢個面積咧就可以再擺大啲嘅台面都得㗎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咁我又可以整一個飾物櫃啊，或者一個特色牆身啊，都可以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個客廳咧，咁啊個距離感咧就好長嘅。咁啊，所以發電箱咧都擺咗一個大茶几喺度啦。咁啊收工翻嚟，咁啊揸住杯紅酒望下出邊嘅景色，都幾 relax 㗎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呢個海景啊！咁啊，望到對面海嘅景色啦，咁啊，同埋望到啲小艇啊。朝頭早就閃閃生輝，夜晚黑個景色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間咧就係一間細嘅套房啦。咁啊，擺咗張床同埋個書台，一個大衣櫃。空間感都好大㗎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 U 型設計嘅工作台面嘅廚房啦。咁啊，佢用瑞士品牌嘅 Risoul 同埋德國嘅 Laber 嘅電器。咁呢間細房嘅設計咧，最適合小朋友㗎。咁啊，望住個海景，有一種露營咁嘅 feel 啦。咁啊，都幾舒服㗎。咁呢間咧就大人房啦。咁啊，擺咗家私之後咧，都仲有好多空間俾你自由佈置㗎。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咁擺咗張雙人床之後咧，都可以3面落床㗎。咁啊，呢度咧 L 型嘅廣角窗係可以望到成個港島東去到維多利亞港嗰邊煙花景嘅，非常之開揚㗎。而另一度咧就做咗個衣帽間嘅。咁啊，有個梳妝台啊，同埋啲飾物櫃咧，一定係for女主人㗎啦。咁啊，女主人見到咧就一定好開心㗎啦。咁啊，呢度主人套廁啦，咁啊有雙洗手盆。趕時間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話爭住用洗手盆啦。同埋浴缸啊、企缸都有嘅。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呢？係咪好靚呢？嗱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聯絡我啦。